都做咗6年，所以由佢好墟冚，忽然間就變到冷冷清清咁，其實都有啲無奈咯，又唔知咩因素。我哋叫深宵食堂，夜晚應該係比較多生意，但係你最近真係好飄忽啦，有時甚至乎好似今日咁樣，可能得2、3台，啲客都唔知去晒邊。所以曾經我哋都有討論過，我哋應唔應該再繼續，定係再捱下呢？因為其實近呢1、2年啲生意其實都係跌咗好多。我12點半等到而家都未喐過㗎，咁我仲點樣放2點啫？冇意義咯，真係得我一個坐喺度。就算而家有 lift 嘅，都係樓上樓下嗰啲走㗎啫嘛，收工都冇客再上嚟咯。7·1假期後啦，而家已經冇乜特別假期㗎啦。諗住啲人去完旅行翻嚟都會有翻啲客啊，但係都唔知點解仲少咗添。以前起碼到而家你都唔會見到有位啊，或者仲等緊位，根本就冇客。唔淨止我哋，你太多人翻大陸啦。首先中產嗰啲要移民要走嘅都走晒。夜晚而家條街未到9點，可能已經同12點冇分別嘅啲人少到。咁又要諗下，而家究竟啲人嘅飲食習慣，或者時間上習慣上，究竟而家轉變到去邊度呢？或者佢哋而家中意食啲乜嘢呢？一個星期最多1、2次，因為我好少咁夜食飯嘅，因為咁夜食飯就比較難消化啦，同埋即係對身體唔係好好，同埋我減緊肥咁樣，即係 keep 住個身材咁樣啦，係啦，咁所以都比較少係真係咁夜食嘅。平日點解都搞到咁咧？我覺得就係好多嘢就可以搬到翻屋企啦。難嘢食啊！難揾唔到，其實而家咧，只不過啲老細又唔敢開，慳翻啲人工皮費嘅啫。因為好多人都上咗大陸消費咁，即係唔夠客量咯，所以啲食肆唔敢開太夜咯。咁究竟其實係有人冇宵食定係有宵冇人食咧？即係我覺得呢個問題都係即係一個真問題嚟嘅。我就係冇宵夜食嗰班咯，係啊，就一去到過咗晚飯時間，基本上就一係揀麵先，一係揀杯麵。大家都係繼續食宵夜，只不過咧，其實發生嘅場地咧，可能有啲變化，即係可能你係變咗嗌外賣，即係喺屋企食啦，甚至可能有一啲半公共嘅地方，即係可能係一啲私竇咁樣，咁就3個5個知己聚埋一齊，都好似發揮到一啲社交作用，同以前嗰種可能你一啲凌晨嘅食肆，可能好熱鬧，一班人一齊喺度食嘢、飲嘢咁樣嗰種環境好唔同嘅，可能只係轉咗另一種形態形式。呢個相對快少少，可能近，所以快啲。係啦，咁就嗌隻雞，咁啊自己叮飯都夠2個人食㗎啦。會就翻嗰個外賣嘅情況，7點嗌過，8點嗌過，9點嗌過，最嬲尾就發覺原來6點鬆啲嗌係最有效率、最快同埋最少出事嘅時段嚟嘅。咁就寧願咁樣去就個時間，咁就唔使咁薄咯。咁之前都試過，辟嘉華嗌外賣就係咁樣啦，就乾坤大挪移。成扎16件壽司變咗做1碗壽司。打嚟啊！嗱，打嚟啦 ！Hello， 你好。我到處有。哦，好，我依家出嚟啊！唔該你 ，thank you， 拜拜。係 ，hello， 唔該晒 ，thank you。好，攞到外賣啦！依家28分，係啦，比原定早咗2分鐘㗎，所以算係咁啦。
OK 啦，冇問題啦。咁就開餐。等，嗱啲杯麵係啦，呢啲就救命符啦，去到11、2點就會開始肚餓啦，隔咗6、7個鐘啊，咁就夜晚就基本上係靠晒啲杯麵㗎啦，係啊，儲起佢到11、2點肚餓嘅時候咧，食杯麵嘅時候就有得加餸啦，呢個都係一個小確幸啊！餐廳哦，6點後就冇啦呢度。以我理解，以前開夜少少嘅，起碼有個晚飯你食下嘅。依家冇啦。嗱，呢個商場應該上面好多嘢食嘅，即管上去快速望一望。係。冇啦，冇乜都冇啊！4樓有機，開咗都冇人，有嘅少咯，冇人。我諗工廠區會收得早少少啦，會比出邊再收得早少少，因為你一到夜晚佢唔 suppose 喺工廠好多人㗎嘛，係啊。但係陣間我哋呢度上去嗰條橋嗰度就黐住一個屋苑咁滯嘅，咁嗰個 suppose 應該係要開得夜啲咯。咁以我理解佢哋都開得夜啲嘅，但係都係啲連鎖嘅嘢先會喺度咯，係啊。工廠多 studio，係啊，咁變咗嗰度有好大嘅食客群嘅。其實係嘅，所以咧，其實最得益係邊個咧？就係後面街嘅啡粉啦。去到最夜晚嘅時候咧，就一定係啡粉幫到你。睇先嗱，呢度上面有啲連鎖餐廳嘅，跟住呢個商場咧，中間有條巷咧，我好肯定，起碼5、6年前嘅事，入邊咧係2排全部都係餐廳嚟嘅。我呢個以前都係食肆嚟，呢間肯定。新嘢嚟嘅呢個，以前呢度咧都有得食下啲晚飯啊、茶餐啊嗰啲嘢嘅。依家最新由7月21號起到下晝4點，係啊，冇晒。你對上一次10點後出街食飯係幾時啊？對上一次啊，即係1個月前啦，大概1個月前咯，係啊。係因咩事會咁夜食飯咧？出去食飯咧？嗰次係收咗工，跟住然後接埋女朋友，然後就大家原來成日都未食過嘢，咁啊加上嗰日仲要係佢生日添，咁就食餐飯係啦，就係咁樣啦。即係有啲節慶就係啊節慶咁我諗會想出去食多啲嘅，會想出去食多啲嘅，即係叫一個儀式感又好，係啊咁。但係你話日常嘅可能即係好話一餐，唔好話一餐，是但食咗嘢叫續咗條命啦，咁就算咯，係。咁你會唔會去旅行啊？留翻啲錢去旅行？都會嘅，其實一來自己其實依家會成日出去海外度做展覽啦，咁通常會預留多幾日就係放喺海外嗰個地方 stay 埋，然後就去玩下、食下嘢啊、買下嘢啊咁樣咯，係。啊，呢間應該算係最旺㗎啦，跟住沿路上去林林星星都有少少食肆，遠啲有檔麵檔嘅。後面都應該仲有，我哋落去望一望。即係個矛盾係9點到，跟住啲食肆就閂門，係，所以你要褪早冇錯食飯。係啊。咁然之後佢哋又因為冇客，所以又再早啲閂門。係啦，冇錯，跟住就會一路惡性循環落去㗎啦呢件事。咁我覺得我哋做咗嗰個深宵凌晨食肆嘅地圖，你會發現咧，其實
夜晚想揾啲地方揾啲餐廳去食宵咧，嗰個需求係好大嘅，係啦，即係佢大過本身我哋原有想像，係啦。咁每晚咧嗰個地圖自動就會多成萬個搜尋嘅喎。其實我哋冇宣傳過，零宣傳放喺度咧都多成萬嘅咁樣。喂，咁嗰個 update 搞成點樣㗎？喂，而家其實已經有成差唔多70萬 views 70萬。因為我記得其實2個禮拜之前係得21萬，其實而家呢2-3個禮拜其實係仲升得多咗，即係代表我哋就係越嚟越多人睇咁樣咯，同埋 keep 住有用。好多人想夜晚揾食，但係可能佢哋揾唔到，所以就要睇嗰個地圖咯。所以其實夜晚會個增長會高啲，會係嘅，去到夜晚突然之間我哋睇下就好似每分鐘都有多100幾200個咁樣。當初點解會做呢個 research 咧？就因為就係都會好好奇究竟而家香港仲有幾多啲開到好夜嘅一啲餐廳啦。係啊，咁我哋後尾咧就其實用咗一啲方法去搜羅網上邊一啲關於食肆嘅餐廳嘅資訊啦。係啊，咁我哋都會發現其實而家大概可能你預香港咧，可能仲有800零間或者900間左右嘅一啲餐廳，佢係可能開到比較深宵，會夜少少嘅。出咗呢個數據之後，啲人當然有興趣知喺邊度啦，有幾多啦，但係佢哋都反映咗俾佢哋聽就係，喂，其實有啲餐廳已經執咗笠㗎咯喎，或者佢唔係好似佢個飲食指南平台度聲稱佢嗰個開放時數喎。咁我哋就發現咗另外一樣嘢，就係可能有個變化喺度，市況係仲差咗。租金壓力嘅難咧，就係算係10級難。而家請人難咧，8級難。發現2點之後，其實好多糖水鋪都閂咗門。咁我哋特登打電話去問埋先夠膽去咯。就算我哋上網揾完都好啦，做完功課都好，都驚話去到摸門釘。有佢哋去到，其實間糖水鋪執咗都唔出奇。而家條街空空如也，冇咗嗰種活力。你去坐喺的士度都幾灰。你喺彌敦道或者喺上海街，你2-3排都係啲冇客嘅的士，一堆行家喺度遊魂咁樣遊下，但係實兩邊行路一個人都冇。我覺得最主要係疫情嗰幾年咧，大家都冇得出門口，跟住又冇得堂食。咁樣諗下，你都差唔多3年都已經培養咗一個咁樣嘅習慣。係因為個疫情令到大家都慣咗嗌外賣，或者係可能自己煮咁樣咯，同埋都注重咗健康，可能就會都冇咁夜食嘢咁樣，點都會有啲影響嘅。你知啦，喺香港地做嘢咧，首要咧就係租金同埋咧嗰個人工支出係比較大嘅，冇可能個個獨善其身嘅。其實如果我差嘅話咧，咁我就會冇能力消費，譬如衣食住行咁樣啦。如果你話一個人好嘅話，試問你點會成個社會會好到呢？我哋喺新田嗰邊嘅，特登揸車過嚟嘅，因為依區都好少食肆話開24小時 overnight 咯。呢度係我哋首選嘅地方嚟，唔使食嗰啲炒菜啊，等咁耐啊，咁食啲冇咁重味嘅嘢，咪呢度咯。即係同埋佢快靚正啊嘛，可以咁講咯。幾耐嚟呢度一次啊？一個禮拜1-2次左右咯。都會揀喺呢一度食宵夜。主要喺呢度開通宵咧，同埋啲嘢好食咯。你中意食啲咩啊？雞雜啊、燒賣啊、蝦餃嗰啲，有陣時大家翻工翻到攰，夜晚就揸下車出嚟食下嘢啊咁樣嗰啲咯，去聚下會咯，當有個聚腳地咁樣。我哋就喺聯旺墟做咗5年啦，我哋都係轉咗手過嚟做㗎。咁呢家間就係24小時，差唔多都有6-7成啦，都算係穩定咯，叫做。加租壓力嘅話又冇㗎，我哋一路都係呢個價錢㗎，我哋係疫情開始到而家都係冇變過。未做之前咧，我反而覺得係日頭咧會更加好啲，因為日頭嘅人會比人流會多少少，但係反而做咗24之後咧，反而係通宵嘅時段咧，會更加多人食嘢㗎。覺得原因係都係夜晚工作嘅人都比較多，同埋周圍嘅鋪頭都
冇咩係做24小時咁咯，咁長時間都方便佢哋泊車咁樣。如果你就算有時間優勢啲嘢唔好食，你都考慮都唔考慮咯。夜媽媽仲可以食到意大利嘅，其實係好窩心。同埋當你需要想食嘅時候，你就可以揾到啦呢樣。有人情味咯，起碼會記得你係邊位啊嘛，say 個 hi 啊嘛。你知香港地㗎啦，依家入到我都木口木面，咁我永遠都係食到新鮮蒸出嚟嘅排骨。新鮮度咧就係燒量燒得好啊！就我蒸完，譬如好似半個鐘內我賣咗啦，即係證明佢做得到 keep 得到呢啲時間嘅控制。我哋堅持咗純手工嘅點心，係啊，啲師傅都辛苦3、4點鐘已經過咗嚟整啲點心俾食客。我哋有街坊，但係有啲客咧會搬咗其他地方住，咁佢都會介紹其他地區嘅朋友去過嚟我哋呢間市，咁都即係都係朋友同朋友之間嘅傳達嘅，係啦，好俾好緊要。究竟我哋要轉個時間啦，直頭唔做而家好似居酒屋咁樣啦，開埋個lunch 啦，或者甚至乎搬啦，搬翻落地鋪啊，樣樣嘢都會有諗過，但係只可以話個機會只有一次咯。咁你資金上可以俾你搏一次，但係你是第一步做錯咗，咁真係冇彎轉咯。大陸點好啊？又可以帶其他嘢上嚟食啊，帶其他嘢上嚟飲啊。咁但係其實我哋香港一直以嚟都唔係太有呢個習慣㗎嘛。咁究竟我哋係要讓步啊，定係點樣呢？又要深究呢個問題咯。即係如果你唔誇張嘅話，你一個人好似帶咗杯嘅飲仔嚟。咁我開盞幣都有你啦，冇乜所謂嘅。但係有時啲人係誇張到成班人可能10個8個上嚟，然後即刻落去買啲手搖杯，買足咁多人杯，咁我啲嘢飲咪消耗唔到咯，賣唔出咯。甚至乎有啲係我哋樓下有間麥當勞，你上嚟都未開始嗌嘢食，你落去買個麥當勞餐上嚟食，咁我係咪應該接受呢？見步行步咯，而家好似冇乜希望咁嘅，成日覺得香港而家唔知要等幾耐先好翻少少咯，唔好話復甦都好緊要啦，已經。而家香港生意差啲，但係都想試咯。咁萬一呢邊有咩事，或者嗰邊好咧，起碼都仲有個機會。如果呢邊都冇就冇噶咯喎。基本上我都係做自己作品去海外做展覽居多，我諗都佔我80%嘅收入來源。我嘅工作範圍同噴漆有關嘅，基本上都做嘅，壁畫類餐廳啊、店鋪啊、外牆。以前做雜做牆佔80%，係啦，依家就變咗20%啦，佔甚至乎20%都冇。其實好老實咁講。每次出 exhibition 都會做1 set 5幅，就5隻顏色。咁一幅呢啲招財貓大概做10層 layer 咁樣，10層。係啊，一隻色1層啦。咁有啲搭咗嘅又要再做多1 set 啦。每次都重新經歷一次自愛，直至到第一幅賣咗，即係好似賭緊咁樣。賣1幅我就 cover 晒嗰個 trip 嘅最 basic 住同埋機票，然後你慢慢再一幅一幅賣，跟住又會開始，咦，其實我都 OK 喎，係啦，跟住到下一次再去咧，擺喺度嘅時候又重新經歷，今次賣唔賣到㗎？係，因為次次唔同路 K 嘅，佢哋冇俾人買走，咁我都唔會再喺其他地方度展佢出嚟啦。嗰個就變咗我自己嘅收藏。每個人買到嘅應該都係要獨一無二噶嘛。執笠多過開張啦。就算冇執笠，但係處於一個好掹掹緊嘅情況下，
好多佈置上嘅嘢啊，或者一啲添加色彩嘅嘢啊，咁可能佢哋會暫時 hold 住先，寧願將筆錢攞嚟做後備資金。可惜咯，以往香港俾人印象就好似即係正所謂個城市唔會瞓覺㗎嘛，係嘛 ？City never sleeps 係啊。咁依家就一過咗8點9點，係全部人見緊周公啦已經係啊。咁就個感覺係咁咯。咁變咗好多行業啊，或者好多以往見到嘅景象都冇咗，咁變咗成個城市好似都唔係嗰回事咁樣，即係對於我呢一輩嘅人更加會係啦。喂，而家係咪要講解啊？我哋都開放咗呢個地圖。如果佢見到，譬如有啲餐廳可能已經結咗業，又或者係啲新開嘅餐廳開到好夜，大家都係可以去更新佢咯。呢類地圖又對成個社會其實某意義上係一種民間自發啲嘅一個數據資料嘅整合，而佢嘅價值係就係我哋冇辦法可能從官方上面嘅數據睇得到而家社會係點樣，我哋反而可能有時候從民間嘅呢啲數據或者資料庫入邊係可以睇得到嘅。其實已經係好有令到佢持續嘅繼續更新落去嘅價值咁樣咯。儘管佢可能都會花費我哋一定嘅時間或者心力。